OK， 2002年第51條題目就話喺 figure 入邊 EAF 係 common tangent to circles at point A， 即係 EF 呢條 tangent 喺 A 點掂住細圓同埋大圓，咁 AC 同埋 BC 咧就一直延伸開去，直到喺 G 點同埋 D 點掂到個大圓形。咁就問你以下呢三個邊個係啱嘅？咁首先啦 ，ADG 等於 EAG， 咁我哋首先 mark 咗 ADG 呢隻角做 X 先啦，然後 EAG 就係呢一隻，咁因為 angles in alternate segment 啦。咁所以咧呢一隻等於呢一隻，咁所以 statement one 其實係啱嘅。好啦 ，statement two，ABD 等於 AGD， 咁 ABD 係呢隻 ，AGD 係呢隻，好似呢兩隻角都係望住 chord AD 係咪？但係因為 B 唔係掂住大圓形，而 G 係掂住大圓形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唔屬於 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， 咁所以其實 statement two 係唔啱嘅。好啦 ，statement three 啦，BAE 即係呢一隻啦，等於 ABD。咁ADB 係呢一隻啦，咁我哋最多只可以 prove 到咧呢一隻等於呢一隻啫，咁就 prove 唔到呢一隻等於呢一隻，咁其實 statement three 都係錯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A 啦。